係早晨，默默謝晒你。今日係16號啦，咁樣係26年1月咁星期五。咁今日咧又唔翻工，又唔湊孫咁樣，因為今晚咧就約咗啲朋友食飯咁樣係，咁啊，又飲下酒啊，傾下偈啦，咁樣即係幾廿年啊，咁樣係。咁樣就我今條片咧就答咧早幾條片有個朋友叫Simon 嘅，就問我咩星際，講下星際種子咁啊，即係 Star Seeds 啊呢個話題。咁可能咧就係唔係咁多朋友會接受到呢個話題㗎嚇，咁啊就唔好聽啦，即係咁樣我覺得係嚇，唔好聽好過，因為哇講埋嗰啲神怪嘢咁樣慢慢講啦，即係咁樣係可能條片會長啲嘅，因為嗰個感覺咧就係即係唔係而家即係60幾歲發生㗎，係我細個嗰陣時已經發生。咁我就望住個天空咁樣，我細個係咪望住天空？咁我已經覺得個天空咧係有3維空間嘅，即係咁樣啊，即係咁樣啦，即係而家所有眼前見嘅一切咧，未必係真實，類似係咁樣嚇，好細個，所以咧即係整到我咧就心理有少少唔平衡嘅，即係咁樣。再加上嚟講咧，我喺10歲到咁，即係10歲就到啦咁樣。咁我哋一個親戚咧就係搬即係移民啊咁樣，就將所有嘅書咧就即係搬晒嚟我屋企啊，嗰啲唱片啊搬晒嚟我屋企。咁對於即係我係新界人嚟噶嘛，係咪？即係好日都唔出去醒，即係出去九龍噶嘛咁樣去。咁啊話即係好似對於我嚟講咧，即係個天空即係又係打開咗啦，因為睇嗰啲書啊嘛，嗰啲書係譬如有啲哲理性嘅書啊，講下點樣啲計謀啊，啲計仔啊，即係咁樣啦嚇。譬如咧就其中一本書就講啦，有個窮家女嚇，咁樣咧佢就著住一件咧，佢話偷偷地就攞咗佢阿媽嗰件舊嘅มิ้嚇，就去一個好高貴嘅 party 嗰度，有花園嘅，去到個家人嗰度，你似係咁啊。咁啊佢見到咧去到啦，死啦，好寒酸啊自己。好寒酸啊！咁樣佢見到周圍嘅人咧，好光鮮啊，咁樣係。咁樣佢咧就係因為佢係明星嚟啊，講啊，佢係一個明星嘅星光熠熠嘅場面嚟㗎，咁樣。後嚟咧佢做咗個動作啊，佢就將咗呢件มิ้嚟做咩嘢咧？就鋪咗個地下度，就坐上嗰個มิ้上面。所以咧所有嘅 camera 即係嗰啲影相機就對住佢啦，即係咁樣。咁佢成為咗咧即係頭條。即係咁樣啦，佢係一個小明星，但係成為咗頭條，即係咁樣去。當時呢個故事應該係講，我唔知佢講緊係上海啊，定係講緊講緊香港，我唔知道嚇，即係咁樣係喺本即係故事咁，就好難忘。即係話咧，原來咧你係一個即係窮等人家嘅人咧，你要去突破係好難嘅。即係你除非你真係要出盡好多努力或者幸運啊 lucky 啊，即係咁樣嚇咁去。咁開始咧，我覺得咧，我係同啲同學格格不入嘅，格格不入，即係咁幼稚嘅，即係為咗呢啲事而煩嘅咧，為咗呢啲事唔開心嘅咧，咁我都俾人排擠㗎，即係咁樣嚇，因為我同啲意見唔啱啊嘛，同即係啲意見都唔啱咁樣，同埋我又唔中意讀書係嘛，咁即係成日喺度即係讀大陸學校啦，成日講埋嗰三幅屁嗰啲咁嘅嘢真係。咁我為咗交功課，我咪做好啲啦，咪寫啦，哎呀咩啊，打倒蘇修美帝咁，你再寫就得㗎啦啊！再加上咧，原來咧唱歌跳舞歌頌祖國就會有高啲分嘅，咁啊咪唱歌跳舞咯，係咪先啦？咪即係咁樣去。對於我嚟講係即係冇咩好大問題啊，因為覺得。咁啊，諗住又即係我就上台講嘢㗎，已經係揸住個咪上台，打倒蘇修啊，打倒美帝啊，批林批孔咁樣嚇，咪打倒鄧小平啊，咩劉少奇咁樣，咁我咪同人講，即係老師已經係有份嘢俾我讀㗎啦嘛，我咪去照讀咯，咁樣好啦，咁好啦，去到慢慢嘅時候咧，我就覺得點解我成日識到啲人咁奇怪嘅咧？咁樣直到而家都係識到啲人係好奇怪嘅嚇。嗰啲人咧係無情會出現喺我嘅生命裏邊咧，一瞬間即係可能即係幫到一個少少嘅忙，即係或者係有啲嘢要啟發到我，咁佢就走咗去嘅，唔見咗啊，永遠都揾唔到噶啦嚇，即係咁樣去嚇。再加上咧就係即係話點解話係我自己係
即係我個女係老靈魂，因為我會覺得佢係老靈魂咧。我個細孫仔，我覺得佢老靈魂咧，因為佢有晒即係我嗰啲，即係我嗰啲即係特質啦，已經係咁樣去，即係咁啊。即係好似我個女細個嘅時候啦，即係佢係會唔中意翻學啦，即係覺得啲老師講得唔好啦，做得唔好啦，咁樣就好嬲啦，即係咁樣，類似係咁㗎。咁佢會知道老師講錯啲乜嘢嘅，即係咁樣。即係其實我都係㗎嚇，我都係㗎嚇，一樣㗎。好似即係佢好識到會做乜嘢咧？會聽人哋講翻説話嘅時候咧，講翻説話，佢唔會駁嘴，佢會聽晒，佢唔會問點解你咁啊？點解你咁啊？因為佢好似佢已經明白咗呢個故事裏邊個後邊嗰個意思啊，咁樣係嚇，即係佢好細個已經係有呢一樣咁嘅特質啦。即係我已經係即係好似咁樣呢個人咁係出現喺我眼前咁樣，我好似知道佢後邊即係嗰個感覺啊，類似係咁樣嚇。即係咁呢樣嘢咪幫到我去做嘢啦咁啊。同埋咧到下大下咧，即係我自己嚟講好。我咪開始已經係幾十年前咧，當未有講環保嘅時候咧，即係我已經知道咧，即係，即係要用少啲膠袋啦，即係要用少啲膠啦，類似係即係咁樣個地球係有問題啦，咁樣好心痛啦，即係類似係咁樣。即係但係有把聲音咧，就好似話俾你聽，你顧好你自己先啦，你搞好你自己先啦，咁樣啊，個地球你理唔到㗎啦，咁樣係，即係咁樣。咁所以咪慢慢一路咁發展落去啦，到而家即係我咁樣嚇，即係嚟講嗱，即係你話即係話即係爺爺話咩送隻乜鬼嘢鑽隻戒指俾我咁樣啊，轉頭又唔見咗，譬如俾買到珍珠耳環嚟咁樣，大下就唔見咗一隻咁樣㗎嚇，真係啊！你話咧乜隻咩戒指咁仲抵死啊！仲我同你講大家。咁我大即係阻鬼住喎，咁咪揾個紙巾咁樣袋住，咁樣包住佢啦，係咪咁樣？最後係點樣？呢個咪擺喺個心咩手袋啊？最後咧就即係抌咗佢㗎啦，即係一個咁樣抌咗佢。即係分戒指冇即係唔知，即係早已經唔見咗㗎啦，已經係咁啊！你再買翻嚟都冇用㗎啦，俾我又唔見埋啦，我算數啦，即係咁樣阻住我啊！即係咁樣係，即係咁樣係。好啦。到我去即係我個孫仔咁樣啦嚇，佢出咗世啦，咁樣我就湊住個大孫女。咁樣我個孫我個仔就影咗張相俾我啦。我一睇老靈魂嚇，成個傑撻老伯，成個阿伯咁樣噶啦，已經係所以咧，佢而家3歲幾，未夠4歲咧，同佢傾偈係好開心，同佢傾偈係好開心。點解我要即係？想即係自己咧，即係有湊翻佢咧，因為咧，即係佢簡直唔係一個小朋友嚟㗎嚇，咁樣去。連我個仔都話啦，爹哋知道你唔係小朋友啊，即係咁樣嚇。我個仔同佢講呢一種嘢，有咩唔好處咧？我哋老靈魂即係會痛苦啲咯啊，因為會痛苦啲，因為你要同你合群啊嘛，因為你真係同你合群㗎嚇，咁樣啊，同埋你講。你對於一啲睇法啊，係有自己一套啦，即係好 lonely 啊，嚇，即係好孤單㗎。其實我哋呢種人係好孤單㗎，你明唔明嗰種嘢啊？只係想同你合群，即係即係譬如即係今晚我哋去飲酒咁樣，即係我冇理由自己去飲㗎，係嘛？有人陪咁咪飲下咯，即係咁樣去。所以嚟講咧，點解亦都係咁樣講啊？點解？即係嗰啲人會中意同我飲酒咧，因為我唔係嗰啲嗲聲嗲氣嘅女人啊，咁樣係嘛？佢話同你飲同我傾偈最好啊！你嗰啲女人咧嗲聲嗲氣咧，就識嗲聲嗲氣，咪乜都冇咯。佢乜即係冇嘢好傾啊，嗲聲嗲氣啊，即係成日嗲聲嗲氣做乜嘢啫？咁樣我哋唔係要呢啲啊，即係因為你飲酒嘅人咧，你要有啲嘢傾，有啲嘢講內心嘅嘢啊。因為咧呢度咧即係嗰啲叫乜？我哋咩多巴胺啊嗰啲嘢全部。咁樣出晒嚟啦嘛，就咁樣，所以咪後嚟咧就係我咧就遠離我啲朋友啦，唔同佢哋去旅行啦，咁樣離開啲群組啦，離開佢哋嘅群組啦，
好震驚㗎！哇，大佬做咩你走離開我哋群組做乜嘢啊？即係咁樣嚇。我今晚嗰班朋友就係㗎啦，我哋今晚見嗰班朋友嚇，即係佢又唔同我哋去旅行咁樣，即係咁啊，因為我已經再唔可以同人去旅行啦，即係咁，因為我自己要去自己去旅行啦，亦都唔要俾即係我唔要俾人陪我旅行啊，因為我要自己揾我自己一啲嘢啊，即係類似係咁樣嚇。同埋嚟講咧，就係夢境啦嚇，夢境會實現啦，嗰下先恐怖啊嚇。喺應該係即係我唔知幾，即係等於我80幾年嘅時候咧，我已經夢見19年發生嘅事嘛嚇。即係講出嚟，你話我黐緊線嘅，即係我唔夠膽講啊嘛。好啦，到咧90幾年嘅時候咧，嗰陣時我咪話去跟阿 Amy 姐去中國城嗰度咧，同佢咩翻下工咁樣嘅嘛。我有一日發夢啊嚇，因為當時嚟講即係你90幾年香港仲係周圍都係嗰啲霓虹燈噶嘛，好光噶嘛，係咪先啦？咁樣去你喺個你揾架的士都錯咗人㗎。你想揾架的士嚟咧，要特登你去個酒店門口度排隊先排到個的士，冇的士搭㗎，即係咁樣行。即係我要喺尖東行到翻去油麻地，即係旺角嗰度翻屋企啊！夜晚黑已經幾乸攰得㗎，真係唔係咪先？咁有一晚咧，我就發夢啊！我發夢咧，我就夢見咧我就坐喺個噴水池嗰度。噴水池嗰度咧，嗰啲水池咪啡咁樣嘅，佢死唔斷氣咁樣，即係好似死唔斷氣咁，嗰啲水啊好弱咁樣喎。咁黑掹掹即係暗沉沉一桶，但係呢啲噴水池明明係尖東噴水池嚟㗎，咁我就坐喺度，我坐喺地下嗰度，坐個噴水池有啲邊嗰度啊，咁樣嗰啲人咪有 lunch 喺度食飯嘅喺嗰度嗰個位，跟住咧我就究竟呢個邊度嚟㗎？啲暗沉沉嘅，有冇燈嘅咧？即係咁樣，嗰啲即係咁樣啊，暗沉沉、灰掹掹嘅咁啊，似呢個邊度嚟㗎？即係好猛啊，有少少啲咁樣，咁咧就有張報紙就吹埋嚟咁樣。揸住張報紙，咁啊你好暗，我睇唔到嗰啲細嗰啲字。咁但係呢個係香港嚟嘅喎，即係嗰啲新聞係香港嘅新聞嚟㗎。即係咁我就即係唔通呢個就係未來嘅尖東，即係類似係咁樣。唔通未來尖東咁啊？咪即係而家尖東咪咁樣嘅咯嚇，咁樣去。咁喺再講啊，喺呢個嗰個我哋 Covid 嗰陣時啦，咪林鄭又話乜又話乜，又唔準我哋咁，又唔準見面，又話唔準乜嘢，又話拉，又話鎖，又要戴口罩咁樣。嗰時其實咧嚟講咧，其實咧成個 Covid 期間咧，我係冇停過翻工嘅，我個孫係出咗世，但係我照樣係翻工湊孫翻工湊孫咁樣嘅。咁我就有一晚咧，我就夢見咧，我就即係發夢啦嚇，夢見我喺 City Super 翻工。City Super 翻工咧，咁我哋有個 lunch 嘅1個鐘頭咁樣，我就喺夢境啦，又講緊夢境啊。咁我就上咗去一個餐廳度食飯。個餐廳係攞個好喺個山，即係山腰上面啦，落地玻璃嚇，好清晰，又見到雲啊樹啊咁樣嘅嚇。當我咧夢裏邊咧食完個 lunch 咧，咁我就行落山就翻去 City Super 翻工，就諗住咁樣嚇。我都行下行下，點解？一陣嗰啲灰，即係陰陰濕濕咁樣嘅地方，陰陰濕濕嘅咧咁樣嚇。咁陰陰濕濕就但係咧有啲煙啊咁樣嘅喎，有啲咁有個的士啊，有啲的士咁樣過。但係我覺得個的士係好似係紙紮嗰啲的士啊，係咁樣啊，唔係真實嘅的士咁樣。咦？點解呢度好似係唔係人間咁樣嘅，唔係人間啊咁樣，咁啊死啦！我要翻工啦，City Super 我要幾點鐘翻到去啦，真係好急啊，即係咁樣去。好啦，咁我又走咗個商場裏邊，個商場咧又係咧空蕩蕩啊咁樣嚇。咁樣咧我就見到咧發夢咧就見到咧就個 reception 就見到林鄭就企喺度啊，咁樣就咁樣，即係咁樣執住個面咁樣。咁又見到一大紮嘅紙紮公仔，就喺嗰個樓梯嗰側邊咁一棟一條，即係企喺度紙紮公仔。我直覺就咦，咪呢一紮咪嗰啲佢哋以前咪嗰啲相咪一紮嗰啲官員咪企度咁樣嘅。
即係咁樣影相，咦，咪佢哋咯？呢一紮只隻公仔，即係咁樣，咪即係我覺得係佢哋啦，咁樣。咁我就走去問阿林鄭，即係周圍，即係我就去問佢啦。究竟點行出去 City Super？ 去到 City Super 邊度行啊？咁樣。咦？我話你咪林鄭，即係咁樣佢。我係鬼嚟嘅，咁樣。我就話啦，哎呀，唔怪得你做埋啲咁嘅嘢啦。我話原來你係鬼嚟嘅，咁我就原諒你啦，即係咁樣嚇。咁我就個夢就醒咗。亦都係咁樣講嚇。即係話我咪突然間抽起條筋，咪要去嗰啲地方旅行嘅，抽起條筋突然之間，其實我係點樣樣嘅咧？我係點樣樣嚇？我去買，突然間抽條筋我知道我3個月後我可以唔翻工嘅，類似係咁樣。我有1個月喎，咁樣我就要去旅行啦，咁樣。咁其實咧，我訂咗機票咧，我先同阿爺爺講嘅，同啲仔女講，我3個月後我就去邊度啦，咁樣。咁之後先至去揾嗰啲workaway 咁樣樣，類似係揾嗰啲跟住慢慢去揾嗰啲 hostel 類似係咁樣。咁係冇咩計劃嘅，即係點解要3個月後先去咧？因為呢幾個月咧，咁我就去翻工啦。去翻工我咪賺到錢咯，係咪就 promoter 咪又出咗糧咁我咪即係有啲錢即係買機票類似係咁樣去做嘅嚇，咁樣係。即係我盡量係唔用我哋屋企嘅錢咧，即係我哋屋企有個funding咁樣，我係唔用嗰啲錢嚟去旅行，即係咁樣。我想用我自己嘅錢去旅行咁樣去。咁好啦。咁你好奇怪嘅喎，好奇怪你自己去旅行同阿老公去旅行有咩分別嘅咧？咁樣，因為咧你要就佢啊，你要去就佢嗰個時候咧，你將自己全部嘢擺低，你嗰啲小宇宙咧全部都放低，因為你要跟佢啊嘛，你要就佢。但係你自己嘅時候咧，你好似咧係全部攞翻自己咁樣，你全部喺度攞翻你自己嘅時間，攞翻你自己嘅靈魂咁樣。好似而家咁樣咧，屋企呢幾日屋企。即係嘢去晒湊孫啊嘛，我就自己喺屋企咧。咁我個腦咪好清晰咯，再加上我係斷食啦嚇，打坐啦，我腦即係我要靜下來。其實唔係話打坐係靜落嚟，俾自己去relax 啊，即係咁樣去。咁樣咧，你要嗱，我講去旅行遇到啲咩嘢啊？如果你自己去旅行咧，咪睇咪自己咁樣咪要跟住點樣我去邊度搭車咩去㗎？如果我自己去旅行，我會點樣樣？其實我係唔係好中意睇，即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睇個電話嘅。其實我好中意咁樣去嘅咋。其實我就想去嗰度，我就去嗰度咁樣樣。咁我有一次咧，我又喺名古屋，一個人喺名古屋，我就要翻嚟香港。咁我就知道咧名古屋咧有可以搭巴士嘅一個機場巴士就去呢個即係名古屋機場啦嚇。名古屋機場咧，因為好好行，我好中意行名古屋機場，因為好多嗰啲有嘢食啲鋪頭仔好得意即係咁樣。但係咧嚟講咧，因為我就係知道咧又有坐嗰啲地鐵咩火車就去機場咁樣去。但係因為咧你要我去又要抄嗰啲咩 Google 咩，我哋廢鬼事。咪是鬼達啦嘛，去坐火咁就去坐地鐵啦咁樣去。聽住咯喎。咁我咧就行下，其實又去緊機場㗎啦嚇。我行下咧，咁喺度路行下咯喎，跟住咧，咦？呢條樓梯咁得意嘅，去邊嘅呢條樓梯仔？咁幾條樓梯咁樣我就因為我個篋仔係咁細個咁孭個背囊咁行上去啦嚇。乜嘅地方嚟食？即係我就係咁啦。咩地方嚟嘅咧？咁如果同爺爺唔得噶嘛？你話你快啲行啦，地鐵啦，到啦咁去地鐵啦咁樣，我行上去。咦？點解有巴士嘅咧？咁樣咁走埋去巴士去邊嘅咧？咁樣。咁有個咧日本嘅司機就企喺門口嗰度啦，即係企喺個巴士門口話：咦，機場㗎嘛？咁樣啊機場㗎嘛？我話即係 Kepu 咁樣，即係票喺嗰度買啦咁樣，仲有幾多分鐘啦？就開車啦咁樣，我咪識去買完之後就上車，即係咁啊去咪車到我去名古屋機場啦，就好鬼快，即係咁又咁樣，即係好多時候咧有呢啲咁嘅情況㗎嚇咁樣。又或者係咧你喺度識行下咧，即係你識咗啲人啦咁樣，嗰啲人咧原來你好似前世識佢咁樣，今次要見面咁樣，嗰下先死啊！即係咁樣，完全係冇啲乜嘢生保咩成㗎，係好
係好嗰個感覺係好奇怪嘅嚇，即係咁樣係，即係好開心嘅，亦都係咁樣講嚇。咁同埋嚟講我去到歐洲咁樣啦，去到歐洲咁我就喺一啲人屋企度住啦咁樣。咁其實咧語言不通㗎，大家即係語言不通㗎。其實即係我啲英文都係即係有咁，即係大家啲英文咁有咁樣。咁其實咧佢又講佢嗰啲西班牙文，我又講我嗰啲咧嗰幾句英文，即係咁㗎咋嚇。咁啊就唔知做咩就可以即係喺佢屋企住啊咁樣啊，咁樣嘅。同埋咧原來咧佢哋都係好似我嗰種咁嘅對宇宙嗰種咁嘅睇法嘅，咁樣係嚇，都係即係屬於係身心靈啦，佢哋叫身心靈嘅嘢嚟㗎嚇，就係咁樣。咪因為大家嚟講，原來咧睇法好相近啊，所以你言語不通嚟講，你都咦？傾到偈喎，唔知傾咩㗎嚇，即係咁樣，即係話你住多幾日咧，本來你溝通唔到噶嘛，你唔知道做咩，但即係願意溝通唔到，但係嚟講咧，佢因為你唔使講噶，你即係話啦，呢個係你係知道㗎啦，即係等於嗰啲人咧，世界各地唔同嘅人嚟我屋企咁樣啦嚇，咁樣去嚟我屋企咁樣。即係我完全唔知佢講乜嘢㗎，就算係英文咁樣咧，佢係蘇格蘭人咁樣，我完全都聽唔到佢講嘢㗎嚇，都唔知佢講乜嘢㗎嚇，咁樣去啊！佢啲英文我完全聽唔明㗎嚇。你話啦，你話嗰啲北歐人佢好乸中意講嗰啲政治嗰啲嘢嘅，我完全都聽唔明㗎嚇，即係嚇嗰啲政治你又完全聽唔明㗎嘛？你話食飯啊，你話去行街啊，你話香港有咩景點我識講啊，但係如果佢講佢屋。即係等於我唔會識講我哋香港嗰啲政治啊，嗰啲歷太多嘅歷史俾佢聽啊，即係咁樣去。所以嚟講咧，就係話你揾唔揾到同你相近嘅靈魂啊嘅思想嗰個共通啊嚇！即係我哋呢種人咧係唔會去問點解啊點解啊點解啊點解你會咁啊點解你會咁啊咁樣嘅，唔會去問我哋啲好明啊即係好知道。你做乜嘢㗎？咁樣唔知點解會咁樣，好 match 啊！咁係即係講下即係講下我個女中六合彩先。佢喺19歲嘅時候去中六合彩。我覺得如果我19歲中六合彩咧，我一定咧會將嗰啲錢嚟買嘢啊、去食嘢啊、咁樣啦。但係咧佢咧點解話佢係老靈魂咧？我話你係咪前世中過六合彩㗎啦？已經係嘛？係咪有經歷㗎啦？咁啊，點解你可以咁樣嘅咧？咁 Q 冷靜嘅咧？即係咁樣嚇，完全係當冇嘢發生嘅咧？即係咁樣嚇。究竟你係咪？即係其實我覺得佢有少少問題㗎，即係唔應該係有呢種反應，即係咁樣係。好冷靜，即係同埋嚟講個尾數拎翻去學會嗰度捐咗去啦，即係咁樣。嗰啲現金，我擺住先啦，咁樣，即係因為我要陪佢攞㗎嚇，即係陪佢攞，佢中咗唔知3獎㗎嚇，唔知廿幾萬好似係咁樣㗎嚇。咁因為咧，你嗰張卡咧，如果你馬會攞咧，佢有兩卡度有你個名，佢先過到錢俾你㗎。佢嗰張卡係冇嗰啲佢個名啊，就全部啲現金咧就我同佢咧就同一齊攞，就袋住個手袋就翻屋企嘅，即係咁樣。跟住咧佢就擺咗屋企度，咁即係佢拎去買金啊，即係類似係咁樣嚇。咁等我得閒啲先啦，咁樣啊，就帶咗我去 ICC 啊，ICC 嗰度唔知幾多樓度咧，約個時間喺嗰度買金嘅，即係咁樣嚇，即係咁啊擺晒床下底，即係咁樣嘅咋，即係咁樣啊，係嚇，即係好奇怪嘅。同埋咧嚟講咧，佢細個話俾我聽咧，佢見到自己咧。飄咗上去，瞓喺度，飄咗上去，望到我哋3個，因為佢細個同我一齊瞓啊，即係我哋3個一齊同我爺一齊瞓，見到我哋即係咁樣咯嚇，咁樣有陣時見到我哋搞嘢啊，佢話咧佢話佢係個另名面啊，即係咁樣㗎嚇，佢會咁樣同我即係講嘢㗎，同埋嚟講咧，如果我揸住個電話咁樣啦嚇，即係講電話，以前都講電話嘅，咪要。佢完全咧係知道咧，我同呢個人咩關係啊？呢個人發生咩事啊？
咁佢會喺度側邊會講啦。哎呀，媽咪，Stella 阿姨俾人哋呃咗啦，咁樣你話俾佢聽啦，咁樣係咁樣樣㗎。最恐怖係做乜嘢咧？你知我會即係有陣時啦，放假咪坐即係挨住個牀嗰度咧，咁樣啦，即係挨一陣啦，咁成日電話啊響啦，電話啊講電話啦，係咪？咁佢咧就放咗學係點樣樣咧？即係抌低個書包喺床尾嗰度爬上嚟啊！佢就同我講啦：男人嚟㗎。咁我話：哇，做咩個樣不咁似阿老爺嘅呢個樣咁樣？你明明嗰似我嘅，不過樣咁得人驚啊！你樣我收線先啊咁樣。所以嚟講咧，即係我唔夠膽喺佢面前咧有啲乜嘢耍花樣㗎，完全係俾佢踢爆㗎。如果喺我仔面前，我都可以咧即係撒死啊即係耍下花樣㗎咁樣啊咁樣。因為我仔係同佢完全係兩種性格㗎嘛，即係兩種類嘅人嚟㗎嚇。我仔係嗰啲咧係嗰啲天真小孩嚟㗎，即係咁樣係嗰啲咩咧咩死啦！即係佢嗱，即係咁樣啦，天使小孩即係嗰種嚟㗎啊！覺得個世界好美好㗎咁啊，一定要咁樣即係咁樣充滿咗愛啊咩咁啊！但係我個女唔係㗎，佢覺得咧即係有啲嘢。係唔公平嘅，即係呢個世界有啲係唔公平，即係我哋呢啲家庭咧，我哋咁嘅水平嘅人咧，即係好難去上到位，即係我哋只可能夠即係打橫發展啊，即係咁樣嚇咁樣咯。所以嚟講，咪會造成咁嘅性格，就係唔同嘅工種我都想去做咯，咁樣咯。同埋嚟講，即係知道我哋呢啲人係。冇，因為我哋係又冇咩好高嘅智慧啊，又冇咩背景啊，又冇啲乜嘢咁樣嚟講咧。即係你未來喺香港咧，你就係咧將自己降低嗰個水平去生活啦。即係唔好令到自己嗰啲嘢搞大自己嘅嗰個開支啊，搞大自己啊。即係話冇嗰樣嘢又唔食得一定要又要去嗰度做啲乜咁樣啊。即係話咧，即係冇咗啲嘢，全部你都可以靠自己去生活啊。咁樣係。因為未來已經係一個新嘅世代啦嘛，咁其實係我覺得喺2020年之後咧，其實已經係一個新嘅一個時代嚇，唔係淨係香港嚟嘅即係其實你見到個成個世界，你去旅行，你會知道你20年前去，同埋你5、6年前去已經，你再今年又即係早2年又去，已經係變咗另外一個場景啦，係嘛咁啊？日本人已經唔化妝啦，好多女仔唔可以唔化妝啦。你嘅Shiseido個股價，Shiseido個股價大跌，你就知道啦。即係股價Shiseido就係日本一個 icon 嚟噶嘛嚇。所以嚟講，佢哋日本人佢哋都同我講，佢哋都要變嚇。我哋今晚我哋個朋友裏邊就有一個日本先生即係日本嘅先生即係我哋一齊食飯，就聽下佢講即係翻唔到日本㗎啦，已經係翻唔到去日本住，喺香港度住，即係咁樣。因為日本唔係屬於佢，即係咁樣。日本已經唔係屬於佢，因為佢已經係70幾歲，佢話即係咁樣。即係好多呢啲咁嘅人喺我身邊咧，即係一啟發到我啦 ，remind 到我啦嚇，即係等於我上一條片講過，咪講話有個人有個去日本學語言學校嘅人嘅職員咪教我日文嘅咁樣，佢咪係咪啊？佢教完我之後就走咗，永遠揾唔到佢噶啦佢教我乜嘢啊？佢話叫我咧學識唱嗰首叫《北國之春》啊，就得噶啦。佢話白青空南風。佢話你學識晒呢首歌咧嚟講，你就無敵噶啦咁樣。所以我同日本先生、日本同我教佬去唱卡拉 OK， 我一定唱呢首歌俾佢聽噶叫一封家書一聲關注，係嘛？呢首咯，就係咁樣。北國之春啊，上網揾嚟聽下啦。OK， 哇，好就嚟30分鐘，拜拜。